食雪長蟹。哦，犀利啊，係雪長蟹啊！不過咁樣睇，佢外形好得人驚啊！俾我睇下咩係雪藏蟹啊！大雄你真係啊！呢一種蟹係最高級嘅蟹中之王，叫雪長蟹啊！我屋企成日都會食佢噶，蟹煲、蟹火鍋、芝士焗蟹都有。不過我諗大雄你應該從來都未食過咧。我有食過噶，呢啲嘢我差唔多日日都食添啊！係真唔係啊？我見今日廚房都好似有10隻雪長蟹喺度啊！我冇呃你哋。真係呀！既然係咁胖虎，不如我哋去食咯。好啊，一齊去啦，去大雄屋企食。係咁都好啊！哇！乜原來係咁貴噶？哆啦 A 夢！吓？你搞乜嘢啊？有時喺度認叻啊！我唔理你啊！當時都係迫於無奈咋，哆啦 A 夢啊，你諗下辦法啦！唉，真係冇你收啊！外形相似噴霧，噴咗呢啲噴霧之後，咁嗰件嘢嘅外表就可以變成同其他嘢一樣噶啦。得外表個咋？例如係，就試下將個鉛筆刨，變咩好咧？有啦，豆沙包。哇，睇落好好味喎！係咁，佢食唔食得噶？只係外表變咗個豆沙包，但係實際上佢仍然係個鉛筆刨嚟噶。嗱，真係喎！三文治，哇，點睇都係三文治嚟喎！咁你打開睇下。哇！打開裏面仍然係一本書嚟啊！雪長蟹，俾咩佢哋食好咧？就呢啲啦，就用啲有蟹味嘅魚膏嚟扮做雪長蟹。好啦，咁我噴啦。不如俾我試下噴啦！搞錯啊，大雄你真係啊！好對唔住啊！點解會咁噶？我哋俾外形相似噴霧噴到，變咗做雪長蟹啦！我唔要變成一隻蟹啊！快啲幫我還原翻啊！得啦，你唔使心急嘅，呢個時候只要噴一噴外形還原噴霧就可以變翻原本嘅樣噶啦。要變翻原本嘅樣啊！隻手唔夠長啊！咩話？係咁點算好啊？大雄，係媽媽啊！幫我買啲嘢啊！明明聽到佢把聲喎。呢個仔啊，每次叫親佢做嘢都係唔見咗人嘅，還原噴霧出嚟啊！真係冇佢符啊！你到底聽唔聽到我哋把聲啊？下面有啲嘢拮腳，係咩啊？有太多隻腳啦，好難跑啊！發現到2隻流浪蟹。喂，胖虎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快啲放手啊！係啦，肯定喺大雄屋企走出嚟噶，係咁等我攞翻屋企煮嚟食。暫時呢隻睇嚟唔方好味啦。好痛好痛啊！大雄啊！媽媽，你睇下，點解會有咁大隻蟹㗎？係我執，唔係啊，人哋俾㗎，隻蟹仲好生猛，好新鮮㗎。灼熟咗佢應該會好好味。放入桶裏邊先啦。你唔好逃走啊！要煲煲滾水先。點算啊？竟然搞到要俾胖虎食。唔制啊！放我出去啊！
哇！啲水滾咗啦！啊，你入去攞紫菜俾我啊！知道。力子冇啦。哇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，大蝦？哇！大雄嚟啦，快啲走啊！啊，唔好喺我裏面亂跑啊！快啲翻入去狗屋度啦！哇！隻蟹唔見咗啊！頭先好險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哆啦 A 夢。但係我哋以後點算好啊？而家唯有揾個認得我哋嘅人，幫我攞支外形還原噴霧出嚟啦！其實就好朋友喲，係小夫啊！嗯，喂，小夫，係點解嘅？好啦，喂，小夫向異形發動攻勢，衝啦！係啊！喂，你哋放手啊！好啦，哎呀，俾啲蟹搶走咗部遙控車啊！最後嘅希望就只有靜香啦。係咁，就去靜香屋企啦。哇，係靜香啊！好啦，靜香啊！靜香啊！話時話啦，靜香佢好似講過話啲蟹個樣好得人驚㗎。但係唯一可以依靠嘅就只有靜香咋。點解會有蟹追住我？應該喺呢度附近噶啦，要快啲離開呢度啊！有一隻運送途中嘅獅子，俾佢走甩咗啊！獅子，哎呦！靜香啊！靜香！好啦，已經捉到啦！只要寫到字就得啦。哎呀，唔得啊！哇，有辦法！係啊，富士山係擅長玩花繩嘅蟹。失敗咗。好啊，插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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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。好巧妙啊！你哋唔通係大雄同哆啦 A 夢？冇錯係啊！咁藍色嘅就係哆啦 A 夢？終於都察覺到啦！真係太好啦！係咪呢支啊？咁我噴啊！
變翻原貌啦！好多謝你啊，靜恩！你哋都冇事，太好啦！好肚餓啦！今晚食咩餸啊？今晚嘅餸非常之豪華，係我嘅好朋友俾我㗎。哦，俾咗咩啊？今晚我哋食全蟹宴啊！我見到蟹都怕怕。